Hello，大家好，嚟到7月16號星期四，咁喺黃金嘅少少操作啦，咁就事不宜遲地講啦，咁就首先少少大圖嘅嘢呢，我哋嗰時上一條片都有講啦，我哋會見到價格清晰地其實做緊一個類似下行震盪嘅嘢出嚟嘅，咁知就 OK 㗎啦，即係有呢個諗法呢，就已經 OK 㗎啦，就唔好俾佢塞死咗。只不過係如果真係到咗一啲位置，佢出翻相應嘅嘢，我哋可以用翻佢出嚟嘅啫。咁跟住啦，15分鐘圖呢度係自己琴日買升嗰個位啦，去到呢度清咗，然後佢清咗嘅同時，佢係到咗咩位置呢？佢係到咗呢個 FVG 嘅位置，同時都係成段下跌嘅 OTE 位。咁同時呢一隻腳其實係清咗前面嘅高位啦，即係清咗 liquidity， 同時都係要拎翻嗰個下行震盪嘅諗法出嚟。佢係俾咗相對應嘅動能我哋嘅喺清咗之後，咁呢一啲其實都係一啲少少嘅提示啦，可以俾到我哋。咁跟住9點鐘啦，8:45啦，就價格都係繼續延續咗個下跌落到嚟嘅。OK， 佢延續咗下跌落到嚟呢，就到咗前面嘅底部呢一啲位置啦。可能我哋就直接拎個底部啦，咁樣呢啲位。咁價格到咗啦喎，咁我哋就要睇佢到咗之後究竟做咗啲乜嘢。到咗佢係做一個2B啊，一個洗嘅 W2B 向翻上啦。佢想做嘅係呢一嚿嘅橫行啦，定抑或佢係想繼續向下去打 liquidity。如果係向下嘅清晰嘅位置啦，一個兩個，咁我自己會比較關注嘅係去翻呢一啲位置，會唔會係做一個呢一段嘅上升段，去到一啲差唔多又係白嘅位置，會唔會俾啲反應呢？咁樣 OK， 咁我哋有呢個諗法呢，就一路繼續睇咯。咁繼續睇嘅時候呢，其實你會發現到就係冇乜嘢好睇嘅，因為價格就係喺呢一啲位置做咗一個震盪，佢係直接做咗一個震盪啦，跟住係一個窄幅嘅震盪啦，你好難喺呢一啲位度上打下打㗎啦，已經好明顯嘅一個窄橫行出咗嚟。咁窄橫行出咗嚟呢，我哋可以等嘅就係等佢開邊啦，我哋只可以等佢開邊嘅啫。然之後我哋就去到5分鐘圖去睇嘅，我自己就 OK， 跟住我哋會發現到一樣嘢，下面好似做咗一個2B， 好似一個2B 啦，將呢啲位清晒啊，即係將呢一啲底部都清咗啦咁樣。OK， 但係佢有冇一段好清晰嘅上升係延續咗上嚟呢？即係起碼7:45呢支唔係我哋想見到嘅嘢啊！如果係上升嘅話，我哋希望見到嘅係延續嘅上升動能，直接向上咁樣啦。然之後我哋會發現，佢不但止唔係延續上升，佢仲出咗一個高 M 俾我哋喎。8點鐘停，8:05一下陰燭向下收，同樣地清咗前面嘅高位。咁當我見到呢個呢，其實我已經偏向覺得啦，係一個2B，佢係想向下去打一啲 liquidity 嘅。OK， 咁佢向下打 liquidity， 我自己就喺呢一個位入咗啦。點解會喺呢個位入呢？其實我純粹係將呢個收巴位收復咗佢之後，我就直接入啦。我就唔想等到佢收呢一支，我覺得個 RR 太差啦。因為我第一格我可以睇嘅位置只係前方嘅呢一個最清晰嘅 liquidity。咁我喺呢一度入呢，其實都只係1:1左右嘅啫。咁所以我就唔想拎到嚟呢一度。你諗下，如果你拎到嚟呢一啲位，你1:0.6幾咁不如就係咯，咁就所以自己就拎咗呢個位啦。咁樣跟住落到嚟清咗一半。自己如果係覺得佢會出一段窄橫行嘅延續跌啊，即係下跌窄幅橫行 2B 延續向下，佢要打嘅位呢度食咗一半啦。呢啲位絕對係佢自己會清晰嘅目標啦，可能。所以到翻呢一啲位，我再食多咗2-3成啦，跟住留翻好少啦，咁樣留翻好少去到邊呢？就係清翻個底啦。咁樣就
完成咗當日自己嘅操作，咁都比較好彩啦咁樣。咁啱睇一睇嘅時候，見到一個洗嘅 W 啦，洗嘅 M 係見到一個洗嘅 M 啦，跟住之後抽針落咗嚟啦，同樣低位置下方有好多嘅 liquidity 啦，咁順住大圖嘅下行震盪呢一啲位去做，咁係啦，就完成咗當日嘅操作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